嗰度冇？揾唔到。唔知去邊？你係咩電話？啊？係咩電話？係 iPhone 咧，或者係 Samsung 啊？我Samsung 嚟嘅。我 Samsung 啊。你有鎖電話嘅冇？有嘅，我撳號碼。撳號碼啊？有時係自己開嘅喎，有時。自己應該係照咗個面咯。咁樣，我唔知道，有時咪一撳，我地圖嘅係。係。有時好白，有時唔使，佢就自己開嘅有時。哦。我號碼咁樣就開機嘅。或者係咪你翻去係咪？你後生，你揾嗰啲後生係咪？揾下係咪？佢就可以 detect 到係咪你嘅電話喺邊度嘅？睇下有冇走去另外一邊，之後鎖住佢。咁嗰日唔值錢，幾百溝啫啦。係唔值錢，係驚入邊嘅資料啫，俾人哋攞出嚟啫。哦。係呢個啫，幫佢鎖上嚟。開咗嘅係咪？係驚佢喺電話鋪嗰度開出嚟咯。哦，咁樣樣噶。所以我而家我 cut 咗佢啊嘛， cut 咗佢開唔到咗嘅。入邊個資料仲喺入邊噶？喺個電話入邊，所以你試下睇你嘅電話，或者你問下Samsung打電話，睇下可唔可以鎖住個電話。唔係。而家我去電話鋪叫佢幫我鎖，我就申請一陣嗰個 SIM 卡個鎖喺，但係入邊嘅仲有嘢嘅。係，仲有嘢，係。閂唔到嗰啲係。嗰啲除非係嗰個電話中心啊，譬如好似Samsung啊，佢哋你可以試下播下睇下可唔可以佢直頭鎖晒佢之後，佢自己係咪清晒入邊嘅嘢？哦。而家上網其實做得到嘅，你試下問一問下你。唔該你。係驚電話唔值錢，入邊嘅資料值錢啊！咩都唔知，俾你搞變咗我嘅問題咗，變咗係咁。係就係咁樣，係驚咁樣嘅嘢啫。我淨知道唔係我唔知道嘅。係或者佢電話冇咗啊！後邊我成日接電話噶嘛，冇咗我買一個翻嚟。哦。用個卡先去。哦，係啊。因為資料啊，而家點樣入邊嘅資料係或者你試下報案咯，報案。至少留一個底嘛，陣間佢要攞嚟做咩咪？你有個底喺度。即係我呢段時間係唔關我事，再咁係唔見咗嘅咁樣樣，有嚟骨咗咁意思係。係咁嘅意思。而家我電話鋪嗰度，嗰個腰務包嗰度賣一賣咁樣點樣㗎？我電話唔見咗，點樣樣？我攞咗一張卡，嗰度幫我 cancel 到嗰度。咁樣樣啊，不過咁講我得咗係。係咯，試下睇咯。最緊係唔係俾人哋用到你啲資料啫。係如果係你自己攞。如果新手機係咪？我有個密碼，由我開密碼先開到機嘅。係驚佢攞電話簿解鎖咗佢啫。你哋好叻咁嘛，撳就出嚟咗，入個密碼咗噶，因為我好簡單號碼啫。係咯，佢一直試開出嚟。係啦，識就容易，唔識就好艱難係咪？係啊。你住呢度啫係咪？我住喺附近啫啦。係咯，去報一報下。OK，唔該你。OK，唔使。